咁今日咧教大家車仔游水啊，原來好多人都連車仔游水都唔係好掂啊。咁咧就車仔游水最好咧就係朝頭早最凍嘅車沉底沉得最低嗰陣時，車就最準確。咁咧首先車仔游先啦，拉條油尺上嚟。咁啊油尺有兩點嘅，最高點同最低點。嗱，啱抹一抹啲緊油先。最高點同最低點換緊油嗰陣時咧，就會同你加到最高。咁任何嘅車頭都會食緊油嘅，一路食落去。如果新車一般都起碼都2萬幾先可以由最高食到最低點噶啦。咁舊車咧就會越嚟越快，一般咧都過萬嘅，都如果1萬樓下嗰啲車頭咧就好大問題噶啦。咁所以咧 check 解油係好緊要嘅，除咗驚佢冇解油會冧車頭之外咧，亦都可以睇到你架車個健康狀況啦，捱到幾耐就知道你個車頭健唔健康啦。抹乾淨之後對翻入去，攞翻上嚟。好似呢架車咁咧，就大約仲有32度啦。咁咧就唔需要話一低咗就加翻滿，一低咗就加翻滿嘅，因為咧你永遠如果你一低就加，一低就加，你就永遠都唔知道究竟佢捱到幾耐去到最低點。咁咧就永遠你都唔知個車頭食緊油量啦。咁所以咧永遠都係一路車住佢食到最低啦，咁先一次過加翻滿。咁啊半升咁加翻半升之後，等佢沉翻底3至5分鐘，仲同一方法再 check 唔夠滿再加半升。咁唔一定要加到滿嘅，加到一半啊2/3咁其實都 OK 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可以睇嗰個稀結度啦。嗱，油渣車咧就啲計一定黑嘅，所以唔係睇黑唔黑嘅，而係咁樣睇，調轉頭2-3秒見到佢開始流落嚟啦，咁即係 OK 啦啲計油。如果拉倒轉成4-5秒或者更耐嘅時間先開始向下流咧，咁即係太結啦，咁就要提早啲換啦。咁跟住就水啦。嗱，正常情況底下咧，呢個正水真水你就唔使 check 嘅。咁就算 check 都可能係1萬公里 check 一 check 佢啊。咁擰開呢個嗰陣時一定要好凍嗰陣時擰啦，如果咪會噴出嚟啦。咁你望一望裡面啲水啦。嗱，正常咧係望唔到個水面嘅。咁如果連個水面都望唔到咧，就可以加啲清水落去。咁咧正常只可以加到大約100個 ml 1個億多樽咁上下嘅水嘅啫。如果加超過1個億多樽嘅水落去咧，咁好大程度上咧應該有地方漏水啦。因為個士啤水箱咧，當呢個水冷縮熱脹，呢個水咧會走翻過嚟嘅。咁如果呢個低咗落去咧，就即係話有空氣入咗去啦，有地方漏氣啦。咁跟住呢個士啤水箱水啦。咁士啤水箱水咧有2條線，最高最低。咁總言之咧，佢冷縮熱脹嘅關係咧，會喺呢2條線嘅中間上落嘅。咁總言之喺2條線中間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太過佢低過最低嗰條線嘅話咧，咁就斟翻水箱水，就斟到上去 F 啊 OK 噶啦。你斟得太多，其實佢又係熱咗，跟住又係由呢條喉流翻出嚟嘅啫。咁咧究竟有啲人就落清水得唔得啊？落清水係得嘅，咁但係好唔好咧就唔好嘅。咁首先你要肯定你嗰隻水箱水係可以溝水先啦。有啲水箱水係可以溝水嘅，咁啊溝2倍3倍咁按佢嘅說明書啦。咁如果你溝得太稀嘅話咧，咁因為水箱水咧除咗防鏽之外咧，最大嘅功用就係佢可以將個 boiling point 咧就升到834，去頂到834度先至會變水蒸氣嘅。咁如果你溝得太淡嘅話咧，佢100度已經變水蒸氣咧，你個車頭咧就長期係咁啲水就又係咁變水蒸氣揮發走啦。咁你就長期係咁不斷加水啦。咁咧越加得多水就越稀啦，越稀就你個車頭就會越嚟越生鏽啦。咁啲鏽咧就會塞你個水箱啦。咁所以咧如果你原廠嘅水箱水咧，多數都係唔可以溝水嘅，多數都係要加翻水箱水嘅。咁加翻同顏色得噶啦，綠色加翻綠色，紅色加翻紅色。咁咧市面上其實有幾種顏色嘅，最普遍係綠色啦。綠色就係預你5萬至10萬換嘅。咁紅色水箱水咧就預你10萬以上換嘅，因為係靚啲嘅。咁咧另外有藍色嘅，藍色其實就係好凍嘅地方用嘅，防結冰嘅，佢可以頂得住零下30幾度啊咁嘅。
咁而家最新有隻橙色嘅，橙色就 organic 嘅，就可以倒落坑渠嘅，可以倒落大海嘅。咁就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總之跟顏色啦，唔好撈顏色啦。咁撈顏色係可能會有雜質嘅，咁就變咗會影響你個水箱啦。咁講翻啦，呢個一般咧 check 呢個緊油水咧，譬如你如果架車仲係10萬公里內啊，咁其實1萬車一次都好夠噶啦。咁如果係舊咗嘅車啦，20萬到嘅咧，其實我都建議5000到要車一次噶啦。咁正常水箱水咧，一般咧1年咧加2次啊3次，呢度大約加半升到嘅啫，加好少嘅啫。咁如果加好多嘅話，其實你啲水應該有問題噶啦。咁就再如果你譬如你解油有食解油情況啊，你要按自己食解油情況，譬如你食得好犀利嘅，咁可能你要3000就要 check 一 check 佢啊，使唔使加啊？究竟加定係提早換啊？咁譬如如果結咗嘅，咪早啲換咯。如果呢啲都仲好稀喎，但係只係食解油嘅，咁你可以加翻換去繼續用耐少少先咯。